我哋人要點解去健康精彩咁樣活到100歲呢？其實因為我睇開我自己嘅太婆嘅嗰種生活方式啦，我就睇到，佢究竟係用咩生活方式嘅呢？我睇到佢嘅生活同我哋而家嘅生活，點解我太婆活到呢個100歲可以活到90幾歲，而我自己嘅30歲我就開始有病啦？咁究竟係有邊一方面出錯咗呢？所以佢嘅飲食習慣係非常之簡單，就唔似我哋今日出到街就方便快餐啦，咁樣想飲嘅就一杯奶茶啦，咁下午茶又食整杯咩都好啦，都係嗰啲甜嘅飲料啦、飲品啦，所以我哋係食太多加工嘅食物，所以久而久之咧，我哋嘅內臟點樣去工作咧？佢已經係太重咗啦！我哋嘅內臟同我哋講救命啊，喂，救命啊！你救下我啦！其實佢係想同我哋講你停一停啦，所以佢會做出一啲訊息，就係哇皮膚痕啦，或者喉嚨痛啦、生拗塞啦。其實呢啲係身體俾我哋嘅一個警惕嚟㗎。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只會選擇食藥啦、止痛藥啦。其實呢啲藥咧係將佢數字壓低㗎咋。其實當我哋有膽固醇出現嘅時候，其實就係同我哋講緊我哋嘅身體某些部位發炎咗啦。所以嗰啲身體嘅膽固醇就要去B波救火啊！嗰度發炎啊，嗰度着火啊，要去救火啊，全部湧晒去救火。所以我哋嘅血管就會慢慢阻塞啦，我哋嘅細胞啦就會發炎啦，造成好多咁嘅問題。所以藥物咧只係一個暫時性緊急嘅情況之下嘅一個救火隊。咁正式要俾我哋身體係健康嘅話，基本上就係要照顧我哋嘅心肝脾肺腎，我哋嘅內臟啊，啱就係呢個核心嘅內臟。所以要令佢健康，我哋有強大嘅自愈能力。只要我哋有足夠嘅休息，俾佢足夠嘅營養，基本上佢係可以自己好返嘅，係唔需要我哋做咁多嘅食藥啊，食啲乜嘢補充劑啊。其實基本上係唔需要嘅。但係我哋要食嘅係我哋身體細胞製造呢個我哋身體需要嘅荷爾蒙啦嘅呢啲原料。究竟呢啲原料係乜嘢呢？基本上就係我哋平時嘅礦物質啦，我哋嘅維生素啦，我哋嘅蛋白質啦。我哋只需要俾佢呢啲咁嘅原料，我哋嘅身體就可以自行合成，然之後複製出我哋所需要嘅營養啊、荷爾蒙啊同埋能量啊，去俾我哋每一日身體嘅運作。所以就係咁簡單。所以希望今日嘅分享能夠幫助到你啦。多謝大家，我係 Dorcas， 關注我哋一齊可以健康精彩咁活到100歲。